6000幾蚊咧就可以攞低我哋雲山匯景嘅現樓單位，兼且送我哋嘅家電大禮包同埋我哋嘅車位哦。大家好啊，咁我哋今日介紹一個我哋嘅雲山匯景個項目，咁可以睇到嗰度即買即辦證就係我哋個雲山匯景個項目啦啊，咁可以出嚟門口咧就係一個巴士站，坐1蚊雞嘅車程咧就可以到我哋呢度嘅白石市場呢個位置啊。咁呢度咧可以買餸啊，平時購物啊都可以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大家可以跟住我鏡頭一齊行入去裏面睇下裏面嘅情況啦。豆腐花都自己整嘅啊。賣豆腐。賣豆腐嘅，專門賣豆腐，好好啊。而家我哋來到呢個大門口呢度啦，咁各位街坊都可以行路過嚟呢邊嘅啊。咁可以睇到裏邊咧係有好多即係豉油、醬油、米啊，呢啲都係全部都係齊全嘅啊。再行入去少少咧，就係我哋嘅賣豬肉檔啊，仲有其他嘅一啲生活用品啦，都可以去買到㗎。咁最後面咧就一度係我哋嘅後街啊，裏邊都有賣好多啲雞啊、鴨啊之類嘅啊。咁呢度都係應有盡有。啊！呢啲豬肉都好靚。再入少少咧就賣魚檔咧，賣雞噶啦。今日咧係依家已經係過咗嗰個早市啦，朝頭早係比較旺啲嘅。都有啲魚啊、蝦啊之類嘅。再行入後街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嗰個賣雞啊、鴨啊，行路過嚟呢度都係幾分鐘㗎，非常之方便。而家咧就係經我哋市場返去嘅路上啦啊，咁睇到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嗰個雲山匯景啦啊，可以睇到即買即辦證，可以睇下大概幾耐時間可以到咯。咁周邊咧都係有一啲商鋪嘅，都已經全部開晒噶啦。咁前面少少咧就係我哋嘅雲山匯景啊。都可以睇到呢啲全部都有啲商鋪已經開咗啦。呢個就係公交巴士站啊。呢度有前面少少右轉就係噶啦。咁我哋依家開車大概都係1分鐘左右。呢度右轉入去就係噶啦。呢度右轉入去就係我哋銷售中心雲山匯景，就1分鐘咁樣開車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喺白石市場嗰邊過嚟啊，開車係1分鐘嘅，咁我哋行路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。咁可以睇到外邊嗰條咧就係我哋嘅105國道，都係好多車行嘅啊。咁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市區啦，咁往右手邊咧就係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嘅啊，大概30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去到我哋嘅大潤發超市啊、1+1超市啊，呢啲都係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啊！衣食住行都係樣樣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度咧係一個展示版啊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港珠澳大橋啊，喺我哋雅居樂車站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都係30分鐘啊。咁可以睇到下面呢啲配套啊。有中山溫泉、泉眼溫泉啊，仲有呢啲全林歡樂世界啊等等啊，呢啲市場咧周邊都有好多噶，除咗我哋嘅白石市場啊，咁仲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園林，園林裏邊嘅風景都係做得好好噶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碧桂園即係呢個物業啊，咁佢依家係2.9蚊一平方嘅。咁下面咧就係我哋嘅戶型圖啦。咁依家係89同埋97平方嘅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情況啊。裏邊咧依家埋緊咧就係我哋嘅6棟啦，可以睇下我哋嘅大門口，呢個係我哋雲山匯景嘅大門口啦，都已經係做得好靚噶啦啊。咁呢度咧係有一個係我哋嘅一個即係唔方便嘅話，可以推輪椅上去嘅。呢邊就係行階級上去嘅。裏邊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區啦。
我哋一齊行入去裏邊睇一睇。嗱，裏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園林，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噶，可以睇下。中間咧仲有我哋嘅泳池啊，地面都係整得乾乾淨淨噶，好企理啊。中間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依家賣緊咧，就係我哋依家嘅6棟啦。一陣跟住我哋嘅樣板間一齊上去上面睇下裏邊嘅情況啊！嗱，我哋依家嚟到我哋樣板間啦，咁呢度咧就係2梯4戶嘅，咁依家呢個咧就係我哋89平方嘅一個戶型啦。跟住我鏡頭一齊行入嚟啊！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啦，可以睇到呢個客廳同埋呢個餐廳都係好闊噶啊，可以睇出我哋陽台外邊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闊嘅啊。咁可以睇一睇啊。再行入嚟咧就係我哋嗰個廚房都可以睇下，廚房嘅話都係有一個 U 字形嘅廚房，仲做咗一個明窗嘅設計嘅，裏邊咧仲有一個小陽台啊，打開嘅話都可以即係南北對流嘅啊。咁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主房啦啊，景觀都係望我哋山景，非常之靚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啊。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長輩房啦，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。主人房咧望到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噶。咁裏邊咧仲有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啊。咁我哋依家咧仲係沿住我哋國慶嘅活動嘅，依家咧仲有我哋嘅家電嘅大禮包贈送，再加埋我哋嘅車位贈送嘅，所以有興趣嘅街坊可以聯絡我廖小姐，咁我哋下期見啦。